無分年紀，健康不論貧富，健康資訊守護大眾，精靈一點，健康你主場。Hello， 歡迎大家收聽收睇港台電視31以及香港電台第一台電視電台同步直播嘅健康資訊節目《精靈一點》，嚟到4月22號星期一嘅時間啦。節目主持有葉韻儀同埋余日峰嘅。Hello Dennis。Hello Vivian 你好。大家要留意住啦，咁出邊啦，咁啊天氣狀況咧都有啲唔穩定嘅，因為天文台咧發出咗雷暴警告啦。有效時間咧去到今日下晝嘅2點鐘㗎。咁啊今日咧先同大家講下第一部分啊，咁啊呢一個節目內容先講下呢個古靈精怪嘅疾病喎。咁今日呢一個疾病咧，雖然女士都會有，但係我覺得出現喺男士身上嘅時候咧，可能佢擔心度會高多啲添。係啊，咁我真係睇資料嗰時心諗，哇！如果即係作為男士有呢個問題出現咧，應該都幾大嘅困擾啊。咁當然啦，頭先提到啦，即係唔單止男士嘅，男女咧都有機會咧患上呢個疾病。不過究竟係咩病咧？係咪要賣個關子先？當然啦，我哋呢個時候咧就係啊，好似頭先你咁講，賣個關子，轉頭咧就揭曉我哋今日講啲乜嘢古靈精怪病啦。咁翻去一台直播室2點至2點半咧，有衛生署嘅健康資訊站。今日講下咧，關你想戒煙事，又或者咧你想身邊嘅朋友戒煙嘅話，都要提供一啲資訊俾佢㗎。咁今日我哋會介紹下咧中醫免費針灸嘅戒煙服務㗎。係啦，咁啊為荷包、為健康咧都要留意住啦。咁啊去到2點半左右嘅時候咧，就會同大家咧講下腦炎疫苗啦，同埋係日本腦炎嘅。咁啊，如果大家想了解呢個病症多啲啦，又或者作為家長們啦，對於疫苗方面咧有啲乜嘢嘅疑問咧，都要留意住咧，即係稍後嘅環節啦。係啦，有相關嘅健康疑問嘅話咧，打嚟1872311，1872311。好，事不宜遲啦，我哋請嚟咧，同我哋拆解一下古靈精怪疾病嘅呢一位神經外科專科醫生黃偉基先。Hello， 黃醫生。黃醫生你好，各位觀眾好。係啦，咁啊，黃醫生啊，今日我哋講嘅古靈精怪病，頭先講啦，女士有，但係出現喺男士身上嘅時候咧，我諗咧嗰個即係關切性啊，又或者嗰個關注度可能會更加高喎。冇錯啊，其實男士遇到咁嘅情況咧，都好震撼嘅，就係男士都有乳汁出現。係男士有乳汁，咁呢個係咩狀況？會係冇理由有 BB 啦，係咪先？女士有 BB 有乳汁就正常啦。到底身體出現咗啲乜嘢狀況先至會有呢一個乳汁出現咧？男士嗱，因為我哋有啲荷爾蒙咧，其實男士同女士都有嘅。咁其中一個控制乳汁分泌咧，就叫催乳素。咁催乳素究竟喺邊度嚟咧？其實嚟自我哋個腦下垂體咁我哋可以睇下第3幅圖啦。咁咧嗱，腦下垂體係咩？其實本身一個正常嘅腦下垂體咧，好細粒，好似一粒豆咁上下嘅器官嚟嘅啫。咁咧男女士都有呢個腦下垂體噶啦。咁咧佢咧就喺鼻後邊、眼後邊對入幾寸嘅位置度啦。咁咧佢平常除咗男士嘅荷爾蒙負責埋之外咧，仲有女士嘅荷爾蒙啦、甲狀腺啦、生長激素啦，同埋啲皮質醇嘅喎。咁咧但係咧，因為佢分泌荷爾蒙其實佢好活躍嘅，類似男士嘅前列腺、女士嘅子宮啊、卵巢咁樣，佢都好活躍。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有時咧佢就會長出啲腫瘤出嚟噶咯喎。咁啊，如果有呢個腫瘤即係出現咗啦，其實去到真係見到話男士都會有即係乳汁分泌出嚟嗰個階段咧，其實係中間有冇個進程咧？會唔會係先可能男士都好啦，會個乳房會大咗，定還是係一個點樣嘅過程嚟嘅咧？其實如果係男士發生咧，都幾漫長下。係嗱，因為咧呢啲垂體瘤咧，其實80%都冇分泌嘅。只不過間唔中咧，佢有大1-2成度咧，佢就開始會分泌佢自己個腫瘤會分泌啲荷爾蒙出嚟。最常見就係催乳素啦。咁啊，女士咧其實都會，但係女士咧會容易啲發生嘅，因為一有呢個催乳素出現多咗嘅話咧，會影響女士嗰個經期嘅失調，或者好難有 BB。咁所以咧一做身體檢查咧，一 check 個催乳素咧就發覺已經高咗，所以女士係比較早發覺到嘅。但係男士我哋冇經期㗎啦，咁亦都冇餵奶嘅需要啦，咁所以咧通常咧佢一路累積嘅話咧，嗰個腫瘤係越變越大，越變越大，分泌嘅指數係越嚟越高，越嚟越高，咁咧開始對身體嘅組織會有變化啦。咁好
可以好似令到啲男士會再度發育咁樣嘅。係，即係話胸部嘅地方就會脹起咁樣啦。咁但係嗱，我記得咧有一集我哋都介紹形容過一個疾病叫做肥仔波咁樣，有可能瘦嘅男士身上邊都會有一個好似乳房咁樣脹大咗㗎。但係而家譬如而家呢個狀況有埋乳汁嘅話，其實佢脹起嗰個胸部嘅部分，男士嚟講望落去有啲乜嘢唔同嘅變化嘅咧？佢咧就類似少女早期嘅乳房發育咁嘅，直到去到即係青春期嘅時候。係啦，青春期咁樣嘅。咁同埋咧通常肥胖嘅人士咧，嗰個女性荷爾蒙會偏高少少嘅，所以乳房有少少發大唔奇。但係咧佢個程度就好似類似青春期嘅發育啦。咁嚴重嘅甚至乎真係有嘢，當然啦，佢嘅乳汁就唔係好似即係奶汁，好似餵人奶咁多嘅。佢係個乳頭裏邊有少少分泌，可能初頭係啲有顏色啊，有冇顏色啊嚇，好似啲少少分泌物咁樣走出嚟先嘅。咁但係對於男士嚟講係一個好驚嚇嘅嘢嚇，即係無情情個乳頭有嘢分泌係好驚嚇。咁同埋咧，因為牽涉到個垂體啦。咁其實佢亦都會影響埋其他嘅荷爾蒙嘅，咁可能喺個我哋檢查嗰陣時都發覺有呢啲嘅現象出現咗嚇。咁通常會係點咧？佢會抑制埋或者影響埋其他正常荷爾蒙嘅分泌嘅。咁但係我想追問，唔好意思，嗰個情況咧，佢係一邊係咁啊，定係兩邊嘅乳房都會有呢一個脹起啊個狀況出現㗎？通常係兩邊都一齊分泌咧，都可能兩邊都有嘅。咁咧就我哋通常見到啲病人之後咧，因為通常男士咧都係變得好大㗎啦。咁我哋如果抽個催乳素嘅指數咧，如果女士可能過1000度啦，咁已經會發覺。咁男士嘅咧可能講緊幾萬去到10萬嘅個度數一抽出嚟，就基本上已經係確診咗㗎啦。咁咧就，但係咧同一時間我哋要關心咧就係其他荷爾蒙咧有冇其他嘅問題咯。咁因為嗱你睇下第4幅圖啦。因為咧就個垂體咧喺正佢嘅上邊咧，其實已經係視神經㗎啦。咁所以咧有啲腫瘤佢好大嗰陣時候咧，第一佢影響其他荷爾蒙啦，所以個唔夠分泌嘅話，我哋見過男士特別青靚白淨嘅，通常青靚白淨啦，肥肥地啊，咁咧有可能甚至無咧，因為男士荷爾蒙都受到影響咧，唔使點剃鬚嘅，好乾滑嘅。咁我哋知道咧就係佢其他荷爾蒙嘅分泌可能唔夠啦。理解。好啦，呢個時候咧提提各位啦，天文台發出嘅雷暴警告啦，有效時間延長到去今日下晝嘅3點半鐘。係啦，咁啊啱啱即係阿黃醫生又講到啦，原來嗰個男士有呢個病嘅話咧，佢可能皮膚會比較光滑啦，即係少啲鬚咁樣啦。咁某程度上皮膚靚啲係一件好事啦，當然。咁但係呢個病啦，即係帶嚟嘅影響，除咗提到嗰個乳房會大咗啊，甚至乎有分泌之後，會唔會喺其他一啲嘅器官啊，或者一啲嘅問題上面都會呈現出嚟嘅咧？佢因為個視神經喺正個垂體上邊啦，咁男士通常都好大粒㗎啦。咁佢就會壓住個視神經嘅，咁會影響個視力嘅。咁咧壓住視神經初頭咧就係我哋叫側邊嘅視野範圍會縮窄咗嘅。咁同埋咧開始咧睇嘢會暗暗地嘅，即係啲病人話：咦，點解日頭開埋光管都好似咁暗嘅咧？咁因為開始壓住個視神經，咁咧就發覺即係受到影響啦個視神經。而呢一個病徵就係男女病人都一樣嘅。冇錯，咁因為女士會早好多發覺，所以通常咧就唔會好大粒。咁啊未夠大粒，當然就未必壓到住個視神經啦。咁所以咧就好早就可以有治療啦。喂，但係咧咁樣聽落嘅時候咧，喺度諗緊啦，有啲咩原因導致有呢個催乳素瘤咧？係家族一啲嘅遺傳嘅因素啊，定係後期譬如醫學上邊點樣去解釋呢件事咧？其實咧呢個催乳素瘤就冇乜特別成因嘅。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垂體瘤其實都常見嘅喎。有文獻講過咧，100個人裏邊咧都有10零個有。不過好多時佢好細粒，芝麻咁細粒。同埋佢又冇分泌，所以可能一世人都唔知嘅。咁等於男士前列腺肥大啦，我諗好多男士都知。女士個子宮肌瘤啦又好多，咁其實係好多嘅。不過就未必個個會影響人咯。咁但係咧，當佢一影響嗰陣時咧，就好似第2幅圖咁啊。個男士咧，其實頭先講個乳房咧係幾嚴重咧，可以去到咁嚴重。哇！真係一個女性嘅乳房嘅。係啦，冇錯啦。咁佢係當然啦。當我哋見到男士有呢個乳房增生，我哋都要排除其他病嘅，因為有時有啲肝病咧都會類似咁樣嘅，或者其他荷爾蒙嘅失調咧都會咁。會唔會同埋佢食緊一啲藥
食緊啲藥引致咁樣咧，我哋都係調查之列。不過催乳素瘤就相對簡單啦，一抽血驗個催乳素就即刻知道係唔係催乳素瘤噶啦。係。其實即係畫面上見到呢個圖嘅呢張相啦，即係正如 Vivian 所講，都幾明顯嘅。如果男士有呢個即係好似乳房咁樣脹咗出嚟，咁但係我喺度諗啊，如果嗰個男士本身係都比較肥胖嘅，其實又冇咁覺嘅喎，可能即係成個比例上係瘦啲就會即係明顯啲，會唔會係咁樣嘅咧？又嗱，當然啦，佢純粹因為肥胖咧，就冇其他頭先講嘅楞住嗰啲嘢啦。因為當你荷爾蒙失調之外咧，其實會影響男士嘅性功能嘅。另外咧，就其他荷爾蒙偏低嘅話咧，譬如呢個皮質醇偏低嘅話，個人好易攰嚇。咁咧同埋甲狀腺過低都係心跳會慢啊、怕冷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咧除咗個身形之外咧，一啲俾我哋見到嘅一啲嘅旁敲側擊嘅資訊咯。係。但係頭先我哋見到呢一幅圖咧，其實佢如果要分級嘅話，其實佢屬於中等程度嘅一個嚴重性啦，定係點樣啊，黃醫生？如果外貌上咧都係嚴重啦，但係如果你話究竟個腫瘤有幾嚴重嗱，不過好彩催乳素瘤或者絕大部分嘅垂體腫瘤都係良性嘅，絕大部分嚇，咁好少惡性嘅。咁但係你話個嚴重程度係點咧？就可以好似第一幅圖咁啦。我哋通常咧第一抽血啦。咁睇下佢個指數幾多，因為有幾樣嘢啦。第一就係確診呢樣嘢，同埋我哋監察住佢嘅進步。如果佢一路有進步嘅話咧，個指數就一路向下嘅。咁第二樣嘢就係做磁力共振啦，睇下究竟有幾大啦。咁譬如呢個咧催乳素瘤喺呢個磁力共振就都係好似側面咁，但係你見到鼻入邊有個好巨型嘅啲箭嘴指住，咁呢個咧差唔多去到2-3 cm。咁滯㗎啦，咁呢啲嘅腫瘤就好大，同埋佢有壓住視神經嘅風險啦，同埋有時佢個腫瘤咧，如果有突變嘅意思，可能有啲大到咁上下咧，有時啲垂體腫瘤會突然間出血嘅，個表徵就好似中風咁，個病人突然間暈低咁樣，原來就係個垂體大得滯，跟住佢中央開始有啲壞死而引致出血，咁呢啲就係呢啲叫做風險性嘅嘢，咁所以我哋就衡量咗個指數同埋嗰個大細之後咧，就決定下一步點做啦。但係頭先講過啦，可能個進程成個即係由佢好細粒到比較大啲嘅，都應該有經歷過一段長啲嘅時間噶嘛。咁但係譬如而家臨床上面見到係咪就係頭先你所講嘅大過係輕，即係話男士嘅通常佢都係比較大先至去發現到，即係個腫瘤生得比較大，即係個狀況都係一樣嘅。通常男士都係遲發覺嘅，因為真係講緊經年去慢慢發現表現出嚟。咁你一般可能少少肥胖啊，冇乜為意咁啊，直至到其他病徵出現或者真係好唔正常，通常得啲朋友叫佢去嘅嚇，可能佢游完水之後咧嚇唔係好對路，啲朋友喂唔係好對路喎，咁樣去，因為男士有時見到呢啲嘢尷尬咧，佢又未必會會揾醫生睇。咁但係通常所以搞下就會遲咗㗎啦。係，但係咧頭先你講過咧，咪話都會有啲乳汁嘅分泌咁樣啦。嗱，我哋知道啦，譬如女性如果懷孕嘅時候啦，即係個後期要餵哺母乳啦，個乳房會脹啦。咁你掂一掂嘅時候，其實有時都會有啲乳汁去唔單止漏出啊，係即係會噴出嚟咁樣嘅狀況咁啊，大力壓少少。咁會唔會男士去到一個狀況，其實都會有呢一個嘅呈現，係真係唔單止滴出嚟、滲出嚟，係仲會噴射出嚟咁樣嘅咧？就通常未至於咁誇張嘅，但係咧就類似懷孕媽媽嘅初乳。咁初頭哺乳，即係媽媽哺乳嗰陣時，佢唔會好多奶啦。咁初頭嗰啲係比較係淡啲色嚇。咁個裏邊，如果女士哺乳，其實裏邊好多抗體啊，其實幫助 BB 對抗細菌嘅。咁啊，男士當然冇呢個功能啦，但係佢嗰個質素咧，或者個情況就類似一啲初乳，即係其實個 BB 未出世，但係開始乳房有啲分泌，就類似嗰個狀態。係，咁嗰個男士會唔會即係有痛感啊？即係等於女士可能谷奶咁樣，係會痛噶嘛？男士會唔會都 feel 到有啲即係感覺㗎？會㗎，其實你因為男士唔會着上圍嘅內衣啦，咁變咗咧，其實佢都會刮到啊，都會辛苦嘅，即係會有墜啊，同埋少少痛嘅感覺。咁咧就，但係都係咁講咧，佢始終唔係女士嗰種咁完成嘅乳房發育啦。咁所以都係比較稍後佢先至發覺嘅。咁譬如咧，黃醫生有冇喺臨床上面接觸過一啲嘅個案咧？佢個進程可能特別同其他人唔同嘅，即係非一般嘅咁樣。你嘅印象都好深刻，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最常見就係病人喊嚟好尷尬咁同我講啊，醫生我有乳汁流出嚟咯。
咁當然我哋外科神經外科醫生一聽到呢樣嘢，都第一時間係估呢啲㗎啦。咁通常咧佢都係經過，甚至乎係有男性嘅病人睇咗乳房科醫生。哦，睇咗乳房科醫生，咁樣抽血跟住翻嚟嘅。咁通常男士喺臨床上邊問佢嘅問題又好尷尬啦。譬如因為一定會問下佢有冇呢個生殖能力出現問題啦，呢個性生活會唔會出現問題啊？呢啲咁嘅。咁男士有時就唔係好想答啊咁樣。咁但係咧就睇個樣，我哋都估到啲。除咗個報告之後咧，個樣咧，直頭係即係坦白講，好似以前我哋睇戲嘅太監咁嘅樣嘅，好青靚白淨，冇晒鬚，皮乾肉滑嘅。點解？因為其實佢唔想，係只不過其他男性荷爾蒙俾呢個催乳素都撳得好低。咁所以咧，佢某程度上就好似化學上做咗一個去勢嘅情況咁樣出現。咁但係呢啲係全部可以翻轉頭嘅，只可以補充翻，絕對可以翻轉頭。嗱，咁就係啦，講緊即係會即係影響到性能力啦。咁樣其實調翻轉呢個病，如果喺男士身上發生，去咁樣講，係都一定會只係成年人先會有，定還是其實唔同歲數都有機會有嘅咧？通常都係成年人嘅。通常成年人，我見嘅病人咧就大約係可以去到20零至到40零歲。呢個即係叫做早中嘅年代嘅男性病人比較居多咯。係。但係咧，譬如你講緊話男士就會有呢一個即係問診嘅時候問到一啲可能佢哋會覺得尷尬啲，唔知點回答嘅問題啦。咁但係女性咧，我見到咧，譬如佢可能催乳素過多一啲嘅症狀啦，經期紊亂啦，頭先你提到或者去閉經啦咁。但係如果呢件事擲住咁啱女性嘅更年期出現嘅時候，呢個咪又係容易搞亂咯。係啊，冇錯，亦都我有啲病係咁啱係更年期之後出現嘅，更年期出現嘅，但係咧佢個表徵就係視覺出現問題咁樣發覺嘅。咁好多時女士反而上嚟咧就係咩咧？就係有不育嘅問題。咁如果係細嘅咧，通常我哋會用藥嘅方法嘅。咁通常第一件事咧，我會話俾啲女性嘅病人先，第一你要排除係唔係有身孕啦。好啦，如果唔係有身孕，真係因為純粹不育嘅問題嚟嘅話咧，咁啊最緊要就係你如果用咗藥之後咧，有機會係好快突然間有 BB 嘅喎，因為個週期嚟翻晒。咁所以咧，如果你唔係想要嘅話咧，要小心啲喎。咁所以咧，亦都要建議佢一啲嘅如果真係實際唔係想需要有 BB，你要有做一個避孕嘅工作咯。咁如果擲住嘅就唔係更年期啦，調翻轉都仲有懷孕嘅可能性㗎嘛。擲住懷孕嘅階段又會點樣分別咧？又嗱如果個女性病人佢係喺生育嘅年紀裏邊，有時我哋亦都見過咧，就係咁啱有咗 BB 又發覺呢個催乳素瘤同時出現嘅。雖然催乳素瘤一般令到佢難成孕，但係都有例子佢成咗孕先至發覺嘅。咁如果係呢咁嘅情況之下咧，逢係所有垂體最long瘤咧，喺呢個懷孕成10個月咧，有機會變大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好密切咁監察住。咁啊，第一就係個視力啦。咁亦都因為懷咗 BB 咧，尤其頭嗰一半時間咧，咁輻射嘅掃描一定唔做得啦。磁力共振都係建議喺後期先至照嘅啫。咁所以我哋好多時係靠臨床去睇住監察住個病人。咁好彩啦，絕大部分病人咧都能夠生育冇問題。但係我哋要留意幾樣嘢，中間如果真係大到影響視力，我哋點處理啦？或者係有時如果個腫瘤一路大咧，有啲機會佢會腫瘤會出血，咁就影響成個懷孕嘅過程。有冇試過係真係懷孕期間先至發現到有呢個催乳素瘤喺女性身上㗎啦？因為當懷孕嗰時個催乳素都係偏高嘅，好多時我哋發覺嗰啲咧就係之前已經知道有，佢有咗 BB，跟住個腫瘤又變大，跟住即係我哋發覺咗。咁我哋就估計佢係催乳素瘤，但係咧就所以通常咧就有一個我哋叫做處理嘅方法，就係好多時因為催乳素瘤佢難有 BB， 好啦，食咗催乳素藥之後咧，佢有翻 BB 啦。咁我哋就因為催乳素又會上升緊噶嘛，咁我哋就要靠臨床去觀察啦嚇。咁就如果真係頭先我講嘅佢個視力出現問題咧，咁我哋要睇下會唔會真係喺呢個叫做懷孕期間佢又變大，
要去早啲去處理。係，但係如果佢懷孕期真係發現咗佢變大各樣，係咪都大部分等到即係等生產完過後先要處理？我哋睇下 BB 嗰陣時有幾大啦。係如果佢已經接近40週㗎啦，譬如可能去到32至40週咧，其實都成熟㗎啦。咁我哋就考慮會唔會早啲 BB 出咗世先啦，然後去處理個腫瘤。如果唔係真係太早啦，咁我哋就睇下個視力有幾影響，同埋 BB 個懷孕過程順唔順利。如果各方面都順利，我哋都盡量等 BB 出咗世先做嘅。除非真係中間有嗰個荷爾蒙急劇變化，或者大到影響視力都不特止有機會出血嘅話，咁我哋唯有就要做一個緊急手術啦。明白咯，好清晰啊，黃醫生講得。轉頭翻嚟咧，我哋都會繼續咧多追問一下啦，究竟整個嘅情況，譬如真係要做手術嘅時候點樣去做咧？轉頭翻嚟繼續有黃偉基醫生。好啦，繼續翻嚟咧，余一峰同埋葉韻儀主持嘅精靈一點啊！咁今日咧請嚟神經外科專科醫生咧，黃偉基醫生咧，同我哋講下古靈精怪嘅疾病啊！咁啊，今日講下呢個男士咧都會有呢個乳汁啦，咁但係出現咗呢個狀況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同埋關心多啲，尤其是啦，Dennis 頭先我哋聽過黃醫生講啦，好多時男士有呢個問題咧，都係較後期先至即係去揾醫生去幫手啊！咁情況可能咧，俾女士發現呢件事嘅時候就遲咗好多啦。係啊，同埋頭先提到話，可能都係男士啲身邊啲朋友發現，咦，外形上有啲唔同喎，有啲唔對路啦，就提醒佢咁啦。咁但係講到尾啦，去到確診呢件事都要去揾醫生啦，跟住係做啲檢查啦。檢查方面係要做啲乜嘢咧？嗱，咁我哋通常咧就要抽血檢查啦，確認佢個催乳素真係高啦。第二咧，亦都睇下佢其他荷爾蒙會唔會受到影響嘅。咁另外我哋跟住就做一個磁力共振啦，咁睇下個腫瘤有幾大。咁因為頭先講啦，女士通常早發覺啦，嗱，垂體腫瘤咧，大部分食藥係解決唔到嘅，除咗就係催乳素瘤啦。催乳素瘤咧，如果細嘅話咧，食藥嘅話咧，可以完全根治嘅。咁所以咧，如果有又係細粒，尤其女士早發覺嘅話咧，我哋通常會建議食藥。咁咧食藥咧就其實佢就抑制咗個催乳素嘅分泌，類似懷孕媽媽我哋斷奶嗰啲藥類似嘅。咁咧就咁跟住我哋就監察住個數字啦，因為催乳素睇住佢回落啦，同埋咧定期做一個磁力共振，確保佢真係個腫瘤消失咗。咁呢段時間咧因為有啲女士係因為不育症咁我哋要提醒就係話有機會食下藥，你會有機會突然間有身孕。咁因為點解唔同咗啦？咁上一節都講過，因為有機會你食住藥如有 BB 咧嘅話咧，個催乳素瘤有機會又變翻大嘅，咁所以就要好密切監察。咁通常咧有兩個建議，一個建議就係繼續食藥另一個建議咧有啲人唔想，因為呢啲嘅藥咧始終冇做一個正統嘅實驗，唔夠膽喺 BB 度做實驗。咁所以咧有啲人就會停止服藥嘅，係因為擔心影響 BB。冇錯啦。咁但係通常呢啲藥都好安全嘅。都好少，都未好少同佢先天或者個機率係有先天嘅缺陷咧，其實唔係爭咁遠。咁咧就但係無論食藥同唔食藥都好啦，我哋就要監察住，因為唔可以隨便做一啲有輻射啊嘅掃描，我哋要監察住個視力啦、BB 嘅生長啦。咁如果有問，盡量咧我哋就等 BB 出咗世之後先再處理如果唔得嘅，睇下可唔可以 BB 早啲出世去處理。極端情況之下咧，陀住 BB 嚟做手術咁呢個就比較極端啦。咁就另外咧，男士咧頭先都講啦，通常嘅指數係幾萬啊、10萬嘅。調翻轉咧，男士因為佢大咧食藥咧唔能夠好快速咁去縮減個腫瘤，因為太大。咁而好多時男士咧有埋視力嘅問題，咁好有視力嘅問題，你就好難靠食藥食半年慢慢去等。咁所以男士雖然係催乳素瘤，做手術嘅機會會高好多嘅高好多，因為要快速咁減。咁但係亦都有一樣嘢啦，因為催乳素瘤咧，好似芝麻剩翻芝麻咁細粒咧，佢都有分泌嘅。咁所以就算男士做完手術咧，就算係清除晒，我哋都會建議食一輪嘅頭先講嘅抗催乳素嘅藥啦，確保佢剩餘嗰啲能夠消滅晒。
跟住都係需要做磁力共振嘅監察啦，同埋去抽血嘅監察嘅。係，咁但係譬如咧要服藥去做輔助又好啦，或者服藥試下控唔控制到啦。一般嚟講咧，係嗰個時間性係起碼都3個月定係6個月咁樣就會睇到究竟佢係咪屬於叫做控制到或者係穩定性都高咧？食藥咧個指數咧就好快落嘅，哦，但係個瘤嘅縮細咧就通常要啲時間嘅，可能都要幾個月時間先慢慢縮細。雖然就算好細粒。咁咧就，但係如果食咗藥咧，個指數咧就可能1個月之內咧已經係落得好快㗎啦。咁我哋就用呢個嚟監察咯，因為有啲病人驚停，譬如用咗一輪停咗藥啦，我就用呢個方法睇下佢會唔會復發啦。嗱，食藥嗰個即係指數會跌得快啦，但係頭先提到啦，嗰個瘤就未必會變細啊，得好快，都會比較慢咁樣。咁對視力個影響會唔會都驚帶嚟一個長遠嘅問題咁樣咧？係啊，因為如果個腫瘤咧，佢因為喺正佢嘅鄰居就係上邊咧，垂體上邊嘅鄰居就係視神經啦。如果壓得耐咧，令到個視神經直頭退化嘅話咧，就係一個不可逆轉嘅情況。我試過有啲病人咧，唔係呢個催乳素瘤，但係其他嘅垂體瘤，佢壓得太耐，由睇嘢到睇唔到嘢，完全盲晒黑掹掹咧，係講緊3至4個禮拜，即係話咧。類似咩咧？好似我哋叫雪球推上山啊！佢開始碌落山啦，佢碌得好快。係咁，所以咧視力嗰度係尤其，因為影響嘅都係比較後生嘅病人啦。咁如果視力失去係好大影響，特別係揸車啊！如果要牽涉到要揸車嘅，係咁，所以咧呢個係大嘅腫瘤係不可以忽視嘅。咁初頭都係咁講，佢會感覺到視野會收窄咗啦。我試過有啲病人咧，佢做職業司機咧，佢發覺。次次望倒後鏡或者側邊架車要擰轉個頭先望到嘅，咁佢咁樣發覺嘅嚇。咁另外咧就係會睇到暗咗，屋企開晒燈都覺得好暗。咁呢啲就視力受到好大影響嘅機會。黃醫生啊，聽你咁講咧，嗱，因為有一啲眼嘅疾病啦，可能青光眼啊，又或者係視網膜退化病變啊、黃斑病變啊咁樣，都係有相類似一啲嘅情況啊，模糊啊、收窄啊咁樣，係啊，畏光。咁會唔會好多時佢哋都誤以為係其他啲眼疾嘅問題㗎啦？係啊，好多時都係咁嘅，尤其啲老人家多啲冇分泌性嘅嘅垂體腫瘤咧，好多時青光眼啊，甚至無白內障啊，做晒手術啦，咁個眼球入邊冇嘢啦，視網冇嘢啦，視神經都冇嘢，但係硬係爭啲嘅嚇，咁就於是做掃描發覺嘅。咁當然有時有啲病人眼科醫生一睇落去，呢個視神經有啲衰退，有啲唔尋常嘅衰退，咁就會早啲會做腦掃描，發覺呢個腫瘤咯。係咁嗱，即係視力係非常關鍵啦。咁會唔會去到決定做唔做手術？好多時個情況都係因為要保住視力係一個最大嘅判斷因素咁樣。嗱，其實當如果真係垂體做到，無論邊一類型都好啦，當佢太大嘅話咧，除咗壓咗視神經有機會致盲之外咧，佢有時我哋發覺有啲好大型嘅腫瘤，佢中間開始壞死，佢一開始壞死咧就會充血，咁充血咧好似有啲個腫瘤突然間充血就好似突然間變大咗，真係佢上邊嘅鄰居咧就係視神經，佢下邊鄰居就係個腦幹，咁真係好巨大嗰啲咧，有時佢充血嘅話咧會令到人昏迷嘅，變得好急嘅。咁所以如果腫瘤越大咧，我哋反而要早啲處理，就唔可以太慢板去等佢啊。除咗視力，我唔理個視力冇問題，但係都有機會有生命危險嘅。係呢啲情況咧，我喺度諗，影響到隻眼啦。其實外觀上會唔會睇到少少，隻眼會凸少少，或者有啲睇到啲症狀咁樣嘅？冇㗎，完全係內傷嚟㗎，完全內傷睇唔到，冇睇唔到嘅。咁咧就所以我哋衡量咧就要睇下幾樣嘢啦。嗱，第一就係藥物能幾大啦，藥物可唔可以控制到啦？如果藥物控制唔到嘅，我哋做手術係咪要盡早做啦？就係呢啲我哋考慮嘅之列咯。係好啦，講到做手術嘅話啦，我哋先講傳統先啦。咁傳統一啲嘅手術嘅話咧，我諗嗰個無論時間性啦，或者嗰個開刀嘅位置咧，應該都會大好多嗬。嗱，我哋其實可以睇翻第一幅圖嘅。嗱，傳統咧，你見到咧嗰個腫瘤咧，就係其實咧就係喺個腦嘅中央頭顱個底嗰度嘅嚇，喺個鼻腔裏邊最頂嘅位置啦，喺個頭顱個底，喺個腦中間。以前咧傳統嘅手術咧，你諗下，如果我要去到個腫瘤，首先要揭咗個頭骨啦，首先第一個經過係正常嘅腦先，然後先到個腫瘤嘅。咁所以咧個傷口咧就相對要大啦，因為比較遠啊，比較遠咧，我哋要用傳統
呢個顯微鏡嘅話咧，個光源喺出邊嘅話咧，我哋要相對要多啲嘅光源啦，同埋好深。咁唯有就係咩咧？你要攞一個好深嘅，唯有將個入口整大佢，咁你先睇得清楚。好啦，但係而家我哋即係近排亦都係有啲叫先進嘅內視鏡手術咧，係通過我哋天然嘅鼻哥窿。天然嘅鼻哥窿咧，我哋入到個鼻腔咧，就其實已經去到個腫瘤個底部啦，去到嗰個頭顱嘅底部啦。咁其實咧，我哋就鑿開下邊嘅骨就其實已經見到個腫瘤啦。成個過程連個正常瘤都見唔到嘅。咁而做一個叫微創手術，咁啊基本上係冇傷口，因為用翻個鼻哥窿。咁當然啦，就入邊有好多工序要做啦，譬如鑿開咗點樣去修補啦，點樣啲有時有其他假設個病人有併發症，我哋要用啲第二啲地方去攞啲肉去修補啦，嗰個肉要確保又要有足夠嘅血液供應啦。咁樣做，但係基本上咧個病人咧，由於係做微創手術咧，通常術後2-3天就可以出院㗎啦。係嗱，咁成日都話微創手術聽落就當然係好似係好好多咁樣啦，但係可能都有佢嘅限制喺度㗎嘛。去揀傳統或者揀微創，會唔會都有啲要考慮嘅因素咧？冇錯，嗱，我成日都同啲病人講，微創手術令到你康復快，但係唔係因為微創手術你個病變咗小病，都係同一個病。只不過用一個新嘅方法，令到個過程你舒服、快出院、併發症少啲。咁但係咧你見啦，垂體係其實一個中央嘅器官嚟嘅。如果有啲同埋咧，我哋鑿個頭骨咧，喺一個頭顱個底唔可以任鑿嘅，鑿幾多有幾多唔得嘅。咁有啲位咧就限制咗我哋內視鏡落去望嗰陣時個角度嘅問題啦。即係話，如果呢個腫瘤向佢非但止好似而家咁一棵樹咁生，佢仲向前向後生嘅話咧，我哋個內視鏡就未必見得晒啦。咁有咩解決方法咧？我哋有其他嘅微創嘅方法去補償呢個缺失嘅。除咗去鼻度，我哋同時間咧睇個位置咧，可以選取喺個眼眉度作一個窿，係向後去睇到前後嘅瘤啦，或者係個頭殼頂度作個窿，都係用內視鏡或者係處理翻佢。如果伸到好高、好大棵樹，伸到好高嘅情況咯，咁我哋都係有其他方法去做嘅。咁如果發覺真係譬如佢個幅度係太大啦，咁我哋就可能要轉翻做傳統嘅開腦手術啦。係啊，頭先黃醫生提到一點好好，因為我都聽過唔少嘅病人講啦，就係我而家呢個病咧可以做微創啦，即係話我嘅病情唔嚴重啦。原來真係好多啲病人對呢件事都有一個謬誤喺度㗎喎。係啊，好多時誤解咁甚至無微創係咪代表冇刀口？咁就算你譬如肚嘅微創手術都有幾個刀口仔咁唔會完全如果係可以乜都冇傷口就變走咗個病咧，咁叫魔術，咁叫魔術。咁咧就所以咧係啊，所以我都提醒病人，你個病咧千古以嚟都冇變嘅。只不過我哋現代技術咗，令到你住院時間唔使咁辛苦，同埋好快可以出院咁解咯。係，所以即係病人嗰個即係心態要好正確啦，要俾到啱嘅資訊佢啦。好啦，咁揀手術固然有個即係正確嘅資訊輔助佢有個好嘅心態去面對。術後啦，頭先提到微創咧，感覺上又好似少啲嘢要follow up 啊，好似簡單啲咁。但係咪都唔係話做完手術就算㗎啦？都有好多嘢要做㗎咧。嗱，術後咧同傳統手術咧或者微創，我哋都要面對有幾樣嘢嘅。第一就係個荷爾蒙失調啦，因為咧其實如果個腫瘤好大咧，正常嘅垂體咧變到好似一張紙咁薄，冇咁大張紙添啊！你諗下係一粒豆仔拍扁咗，咁所以咧有時咧個身體自己嘅供應咧未必即時能夠提升翻嘅荷爾蒙。咁最常見咧就係有一種叫尿崩症。咩叫尿崩症咧？因為我哋控制小便嘅多少咧都靠個垂體嘅。咁你騷擾咗佢啦，你雖然打大佬啫，你搞到隔離嗰個咧佢罷工啦。嬲啊！咁咧佢就會荷爾蒙可能唔夠，咁變個病人咧屙好多小便嘅，去到一個地步呢，小便直頭白，即係直頭冇顏色咁樣嘅因為可以係飲5公升，小便翻6公升出嚟都得嘅。咁咧呢啲，但係咧呢啲咁嘅情況，荷爾蒙失調咧喺傳統同埋微創都有機會發生。咁微創尿崩症會少啲因為都係咁講，我哋見到個腫瘤先見到個腦。咁但係呢啲荷爾蒙失調，全部可以用荷爾蒙服食翻正常分量荷爾蒙去調節翻嘅。咁咧就呢個係一個我哋叫荷爾蒙失調，就傳統同微創都會啦。另外咧，我哋一個咧通常見完做完病人做完手術咧，你唔好太開心，走去即刻去超級市場拎2包米翻屋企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喺下邊修補嘅
咁下邊修補咧就因為腦其實係浮喺水上邊，我哋就好似有個浴缸下邊穿咗個窿，我哋下邊修補咗。係好啦，已經裝滿水㗎啦，你仲走去蹬下佢咧，佢未埋口，咁你咪蹬穿翻個窿，咁咪漏水咯。咁咧就一般嚟講咧，我哋做呢個手術就通常都唔會漏水，咁啊冇咗呢個問題。但係一啲特別嘅情況，例如有啲病人做過幾次啦。本身做嘅過程裏邊有漏水滲漏嘅情況，我哋通常見到就即刻修補㗎啦。但係咧，佢始終就要漏過水啦，或者試過有啲病人咧曾經電療過啊，或者佢體質係比較差，好話唔好聽，肉都唔生多少少嗰啲咧。咁我哋通常叫佢唔好做粗重嘢，唔好咁快就走去舉鐵。大約一個月到啦，咁啊穩穩陣陣佢就會埋口㗎啦。係啦，即係粗重嘢就唔好做住啦。咁嗱，如果女性病人即係處理咗呢個病之後，咁佢本身可能因為呢個病咧就難啲懷孕啊嘛，甚至乎不育嘅。咁處理咗之後啦，去到準備家庭計劃想生 BB 啦，又使唔使等咧？嗱，基本上如果佢食好多時就係佢唔預期突然間咁快有 BB 嘅好多時。咁就當然有好多因素去考慮啦，有時唔係女士嗰方面咯，可能係男士嗰方面同時出現問題啦。咁但係咧，佢就反而如果女士因為早發覺用藥唔使開刀咧，反而佢考慮係少好多。基本上用藥佢自然咁樣去懷孕就得㗎啦。明白。好啦，咁嗱件事處理好之後就覺得好安心啦，各樣嘢可能個生活都回復翻正常啦。咁如果件事譬如做咗手術，亦都譬如需要輔助藥物去控制嘅時候，都去到一個幾穩定嘅階段啦。咁係咪可以啲藥都停埋晒，跟住就唔會再有任何嘅變化嘅咧？如果我哋掃描到見到個瘤消失咗，咁跟住嗰個指數係正常翻晒，食咗一段時間啦，通常我哋都講緊可能要食起碼半年，咁我哋就可以嘗試停藥，咁再睇翻啲指數會唔會彈翻轉頭咯。咁如果彈翻轉頭，有可能又要食翻㗎啦。其實見到嗰個可能復發或者即係彈翻轉頭嗰個機會大唔大咧？一般都有一半半機會嘅，係啦，都有半半機會。咁所以咧就唔係話食藥唔見咗，開心啦，就以後唔理嚇，而係都要定時，都要監察，至少要抽血。一個抽血，因為嗰個指數係好快反映到實際嘅情況，可能掃描都未見到佢回彈呢個指數已經回彈嘅。但係黃醫生會唔會有啲嘅病人咧，係佢可能因為其他嘅情況底下去檢查發現原來有呢個問題喎，咁樣即係催乳素瘤，但係個瘤咧一路都唔太影響其生活或者視力各樣嘢都冇影響，佢咧一路存在，但係佢一路都唔變大，一路都唔使理佢咁樣嘅咧。即係並存咁樣。係啊，同佢並存。亦都見過嘅，有時呢啲好良性嘅瘤咧，佢真係唔係好變化，尤其係最常見係上咗年紀嘅女士或者男士，有時抽血係高少少又唔係好過分，咁一路監察住，因為個數字好快反應嘅，咁我個數字好穩定，咁我掃描照落去又冇乜影響，咁佢又唔需要生 BB 咯，咁又唔影響視力，咁有時可以乜都唔用，我哋緊密監察住都得嘅。係咁，所以咧，我覺得咧，聽到呢一度咧，今日呢一個古靈精怪嘅疾病啦，咁聽到男士係有影響，女士都有影響。不過男士咧就要更加多關注，因為聽到黃醫生講啦，就係佢哋好多時都會將件事咧覺得，哎呀，好似好唔好意思去處理啊，好難於啟齒咁樣啦，就拖延咗咧，即係確診嗰個狀況或者處理嘅情況啦。係啊，有陣時咧話難於啟齒或者尷尬，可能係即係都係自己俾自己嘅心理壓力嚟嘅啫，同埋可能驚側邊嘅人嘅目光嘛。但係頭先咧，黃醫生都提到啦，有時候咧身邊嘅朋友咧可能睇到你一啲即係體型上嘅變化或者係外觀上嘅變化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提示嚟㗎。係啦，所以我哋經常咧要觀察住啦，譬如見到 Dennis 咁樣即係精精神神係啦，咁身體健康咁就最好啦。係啦，好啦，大家繼續都要留意我哋精靈一點，繼續咧遲啲都會有古靈精怪唔同嘅疾病㗎。唔該晒黃偉基醫生，多謝晒，多謝觀眾。精靈一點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FM 926香港電台第一台精靈一點嘅電台直播。